曉曉話等佢畢業，我哋就結婚。我儲咗半年，買咗戒指，今日係佢畢業嘅日子。曉曉，你點解着成咁就過嚟？我收工就趕過嚟，冇嚟得切換。咁多同學喺度，你知唔知丟架你身上仲有味啊？我洗過手噶啦，少少，我有嘢想同你講。等陣，我先去影相，你走去旁邊等陣先。我以為等我儲多啲錢，佢就唔會咁講。大家注意一下，今日雙喜臨門，我同曉曉正式訂婚啦！大家祝福我哋啦！阿峰，我同陳博喺埋一齊啦。幾時嘅事？有一段時間啦，你自己諗下，你可以俾到我啲乜？你一個工地嘅一個月搵幾多錢？我貪你啲乜？你阿媽住院，我攞工資墊住。你話過你賺嗰啲錢，陳博一餐飯就夠。兄弟，你條件擺喺度，曉曉，跟住你委屈，你話係唔係？阿峰，講句實話，你襯得起佢咩？好，恭喜你哋。老細話純銀嘅好襟戴，我諗佢戴上去會好睇。唔係我唔夠好，係佢從來都冇睇過我。都總條路仲塞住要繞路咩？女方當眾話你襯得起咩？佢冇跪冇鬧，轉身就走去查下呢個人。100個人俾人咁樣鬧，99個會跪低挽留。傷心啲乜？走啦，換個地方，重新嚟過呢個大住。阿峰係因為尋日嘅事先走咗，同嗰件事冇關係。工資結算咗，隨時歡迎你返嚟。多謝。去邊？轉個城市搵個新地盤。佔住嘅錢攞返未嚟啊？心太軟。唔係心軟，係睇錯人。搵人。搵你。阿峰26歲地盤做咗3年，每個月固定寄錢返屋企。你查我？做我名義上嘅老公，限期1年。認錯人啦！我冇賣身嘅習慣。你睇清楚上面嘅數字未？睇清楚咗，但我要先搞清楚你嘅目的。尋日典禮，你俾人咁樣羞辱，淨係講咗句恭喜，我全部睇到晒。漁村喺度打硬仗，我需要一個好似你咁遇事唔亂、企得住腳嘅老公。搵外行唔驚係個爛牌。爛牌我打得過，但我絕對唔中意收收埋埋嘅牌。1年後點計？2000各取所需，你只需出席，唔使偽裝。你對我知根知底，你嘅事就收得好埋。目前信息足夠做決定，我考慮下。今晚12點前回覆我。我做決定前絕對唔留死角。咩荒唐事？唔好亂講。漁村呢個係蘇家嘅產業，你個仔發達啦，呢個係田亨嘅機會。呢個唔係填礦，係值唔值得。而家先嚟關心你，幾時真係喺意過？先將呢段日子過咗先講。入漁村啲新行頭要全部換晒。收咗。協議。唔急路上先立規矩，保密少聽，多做全盤配合。仲有第4條嗎？我淨係得1條，聽得入實話，唔玩套路，有要求直講。二哥，林先生婚內協議，路上先睇到時，直接簽。唔簽。理由？協議寫嘅係合夥人，唔係夫妻。既然領證就要似樣。呢張證嘅作用，你清楚解決問題，唔係過日子。我唔靠張紙，我靠睇人。收埋雙方自願結婚。係。最後問一次，有冇後悔？冇。留喺原地咩都唔會變。做咩？學歷、屋企咩情況？工地，高中鄉下，有阿媽。冇伯，你係咪俾人呃咗呢個人？邊度嚟㗎？查清楚未？阿姨，我配唔上你個女，但拎唔到嘅嘢我唔拎，做唔到嘅嘢我唔講。蘇總出面合作方喺度探口風阿峰嘅背景，瞞唔住。唔需要瞞，我從來冇講過佢係咩背景。點解一定要揀佢隨便聯姻一個家族唔好咩？聯姻嚟嘅人圖嘅係資產，阿峰而家諗嘅係點樣企穩，陣腳唔一樣。蘇總陳博聯繫漁村，話有合作指名見利。約佢嚟，我哋要睇下佢想打咩牌。係咪要將陳博嘅事通知阿峰？唔使，我想睇下佢自己會唔會察覺。佢買呢隻戒指俾邊個冇講，但佢戴住佢冇。尋晚陳博打電話俾慕白，你知唔知啊？
陳博，約佢嚟咗，今晚有個商務飯局，你一齊去。佢嚟揾你，唔係真係傾合作。呢兩個人講嘢，點解好似打啞謎咁啊？蘇總，季總話你同工地搬磚嘅結婚咗，喺度拉攏合作方。咁今晚嘅座位，將阿峰安排喺我旁邊季總對面。蘇總阿峰，佢應唔應付到季總啊？佢喺南區嗰個工地做過3個月，而季總上個月先攞咗嗰塊地。入去之後，貴輝揾你麻煩。我見過包工頭點樣打太極，換個地方人都係嗰啲人。蘇總可以入去啦。阿峰好耐冇見，冇諗到喺度見到你。聽講呢位之前喺工地做嘢嘅，做過3年季總，上個月喺南區新攞嘅嗰塊地，我親眼見過，地基原始勘測數據，實際情況同報告出入唔晒。季總最好重新複核唔好，等出咗事先諗起。佢揾你係有目的嘅，你何必趟呢趟渾水？你係真係擔心我，定係想我自己走人，變得咗你嘅事？你嘅合作，佢同蘇總傾我嘅事，唔使你操心。阿峰好巧，我而家係陳博嘅助理，過嚟送文件。係陳博叫你嚟嘅，定係你自己要嚟嘅？文件送到咗，今晚嘅事就完咗啦。走。佢以前見到我眼珠都唔知擺邊度，而家連頭都冇翻一下。蘇總陳博，尋晚將錄音送咗出去媒體，今日下晝要發。斷章取義剪過噶。係，時限1年，兩清，報酬幾個字拼埋一齊聽，起身就係契約婚姻。錄音係真噶，係我講過嘅話，但係唔完整。咁完整噶係咩？你都親身經歷過。我去揾陳博。你唔可以去揾陳博。咁你打算點算？法務部喺度壓，但係壓唔住好耐。壓住之後呢？仲未諗好。第一次聽蘇湖白話，未諗好。阿峰，我知你會落嚟。你點知我住呢度呢？陳博話我知㗎，佢叫你嚟噶。係我自己要嚟嘅。我有嘢想同你講下，阿峰。我知你同蘇慕白係假結婚，你跟我走，我哋重新開始。重新開始啲咩？我錯咗，我真係錯咗，我唔應該咁對你啊！林曉，我問你，你答我。陳博合作冇傾成，你喺佢嗰度係咩地位？喺工地搬磚嗰3年，我買嘅戒指，你問我配唔配？阿峰，我嗰陣時唔識事。你媽住院，我墊工資，你話陳博一餐飯就教你講嘅補償嘅係咩？你後悔嘅係我呢個人，定係你而家嘅處境？照顧好自己。蘇總，呢樣嘢今日下晝要出咗去，你應該知啦。知道。咁你知唔知呢樣嘢出去之後，漁村嘅幾個合作方會點睇？季總，想啲直接講。我想幫你將呢樣嘢壓落去條件，南區嗰個項目漁村退出，讓我嚟做。再講。再加一個漁村同鼎盛嘅合作，讓我嚟做中間人。季總，你尋晚返去之後，有冇叫人重新睇嗰塊地嘅勘測報告？呢個同今日講嘅嘢有咩關係？有關係嗰塊地嘅問題，我尋晚已經叫人整理成一份完整嘅報告，數據現場記錄，原始勘測同實際情況嘅對比都喺度等你。咩意思？我嘅意思係，如果嗰塊地出咗事，呢份報告會講明有人攞地之前就知道地基有問題，都繼續推進季總。呢份報告壓落去，比我段錄音值錢好多。南區嘅項目同鼎盛嘅合作，漁村都唔會退。季總萬行。季總嗰邊點啊？佢唔會再喐錄音嘅事，都壓住咗。林曉今日嚟搵過我，我知道助理講咗。你冇問我講咗嗎？唔使問。點解呢？因為你返咗嚟。佢話佢後悔咗。你信唔信？唔信。後悔嘅人唔會等到其他路都斷晒先嚟搵你。嗰隻戒指，你原本係打算俾佢㗎。係。唔後悔俾咗我。物件係死嘅，俾邊個都一樣。真係唔識講嘢。但我係真心嘅。佢話物品係死嘅，
比邊個都一樣，但佢戴咗3年冇頂，做咩？蘇總，出咗事，錄音阻住之前，陳博走咗另一個渠道，嘢已經發出咗去。而家輿論點樣？評論區炸咗，有人扒出咗阿峰嘅工地記錄。林曉接受訪問咗，佢話阿峰一直想攀高枝，話呢段婚姻係阿峰主動設計嘅。林曉話係佢設計嘅。係。阿峰而家知唔知？應該啱先睇到。我係嚟話俾你知，啲話都唔係真嘅。蘇總，林曉接受採訪，返工咗啦，仲發咗片，暗示係阿峰叫人威脅佢。而家網上輿論已經炸開咗。佢冇講具體邊個逼佢。冇，係含糊其辭，就係想將啲污水潑俾阿峰。陳博客保唔住佢啦，佢呢個係搶閘出招，想將潭水攪混。法務話可以告佢誹謗。唔使壓，亦唔使告，太慢，輿論等唔切，我自己嚟應對。你諗清楚未？記者會問好多尖銳問題，你頂得住麼？頂得住，照直講就得。實話有時最傷人心。假話俾人拆穿嗰日更加傷。聽朝早幫我開個記者會啦。照佢講嘅安排，睇實安保。林曉話你派人威脅佢，叫佢返工，呢個係真嘅咩？假嘅。佢尋日親口同我講，所有嘢都係陳博指使佢講，今日就改口，1日之內兩種講法，大家自有判斷。外界質疑你同蘇總結婚係為咗高攀，你見過邊個靠婚姻上位？會揀喺輿論最爆嗰陣，自己企出嚟開記者會。我同蘇總嘅婚姻開頭確實同愛情無關，但我從未利用呢段關係謀取私利。其他問題唔再回應。蘇總，網上風向開始反轉啦，大家都讚阿峰光明磊落，仲有人挖出林曉以前講大話嘅記錄。佢比我想象中更加沉穩。係啦，去查下陳博，摸清佢手上有咩底牌，唔好俾佢再搞事。係，蘇總。今日記者會上，你比我想象中更加從容。嗰句反問既解咗圍，亦都表咗態。我只係唔想避，亦唔想靠你保護，我想靠自己，等大家睇到真實嘅我。輿論已經喺度反轉，冇人會再輕易信林曉講嘅嘢。我講過，唔使所有人都信我，你信我就夠。以後無論再發生咩事，我都自己面對，唔會再令你為難。阿峰，你真係夠膽一個人嚟送死啊！咪以為有蘇我白撐腰你就贏咗？你要嘅嘢，我帶咗嚟底片俾我。嚟到我地頭仲輪到你講條件，同我廢咗佢！睇嚟你今日冇打算俾我走。你唔好過嚟！你以為我真係在乎嗰幾張廢紙？呢筆錢你攞出去搞臭阿峰嘅名聲。呢段原聲錄音已經發咗俾警方。呢局你徹底輸咗，就憑呢啲垃圾都想扳倒月村，以後唔好再俾我見到你。阿峰仲未有消息，咩都過咗幾個鐘頭啦。蘇總，你唔好急，阿峰先生身手好，唔會有事嘅。你我返咗嚟，事情都解決咗。點解整親嘅唔係話之後攞嘢咩？個 sales 唔緊要。以後呢啲危險嘅事唔准一個人去。好，我應承你，再都唔會令你擔驚受怕。陳博雖然入咗去，但我總覺得事情冇咁簡單。陳博只係一隻棋子，佢背後一定仲有人針對月村。
咪以為遊戲結束咗？阿峰啊，你而家係公眾人物啦，出街注意下，影響唔好丟蘇家㗎。媽，我會留意㗎，唔會搞到屋企麻煩。唔好叫我媽，我受唔起叫阿姨。阿姨，阿姨佢係咪一直都睇我唔上眼？佢唔係針對你，佢性格就係咁，對邊個都帶住幾分挑剔，包括我。我知佢係擔心你，我會慢慢努力令佢放心。蘇總，陳博嗰邊又聯絡咗。講咩？都係南區項目嘅事。佢話如果你唔考慮，佢會有其他辦法。由佢隨便。你唔怕佢？佢手上冇牌啦。喲，上門女婿都配嚟呢種場合，搬磚嘅，你老婆俾你一日幾多錢？我出雙倍，你同我死開。你夠膽再講多次？我還你。唔使講啦，我幫你講咗。各位識唔識呢個人？你點會有呢個嘢㗎？你簽合同嘅時候冇睇到我企喺你後邊咩？呢個係你同陳博簽㗎。蘇總，我呢個係誤會。誤會。咁呢張呢？你幾時影㗎？你收錢嘅時候。查。蘇總，我錯咗，係陳博叫我做㗎。佢叫我將南區項目嘅底價投俾佢。你幾時影嗰啲相㗎？佢收錢嗰人。你點解唔早啲話俾我知？因為冇證據嘅時候講咗你都唔會信。你點知我唔會信？你而家信咩？走啦，裏面啲人仲等緊我哋。要幫佢咩？唔使，等佢長個記性。我講嘅係事實。冇爸，你而家係漁村嘅總裁，你嘅事你自己話事，阿媽唔阻你。但係有啲人，你都係要留個心眼，唔係所有人坐喺你身邊都係真心對你好。阿媽係講緊阿峰，你老豆走嘅時候，將漁村交俾你，幾多人睇住呢個位，你自己清楚。坐喺你身邊嘅人，可能係幫你擋刀嘅，都可能係遞刀嘅。阿峰唔會，你肯定？哼！你阿媽同你講咗啲咩？叫我留個心眼。對邊個？所有人。你覺得佢講得啱唔啱？佢係你阿媽。所以呢？所以你唔使答我，你只需要答你自己。你今日喺年會上點解要企出嚟？因為佢喺度話你。講咩？佢話你搵咗個廢物，我聽唔落去。
你以前都係咁嘅咩？俾人鬧唔還口，俾人蝦唔還手。但係人哋一講我，你就急咗阿風。你呢個人幾得意噶。邊度得意啦？講唔出，就係同人哋唔同。唔知啊。唔急嘅，等佢先威幾日。地基沉降數據持續擴大3日啦，未揾到原因。所有常規方案都試過晒，唔得。下個禮拜再解決唔到工期，最少拖3個月。蘇總，我唔係嚟聽問題㗎，呢個項目再拖落去，我哋只能夠撤資。俾我1星期時間。3日冇方案，合同直接作廢。蘇總，我哋繼續開會，直到攞出方案。等我睇下圖紙。你哋查過原始勘測數據未？查過數據冇問題，原始數據定係你哋手上嘅數據？咩意思啊？我要睇勘測公司交過嚟嘅原始文件，唔係你哋整理過嘅版本。原始數據喺度同整理版一模一樣。呢個係第幾頁？咩話？原始報告嘅第3頁。你哋整理版入邊冇呢一頁。呢個唔可能，數據俾人改過。地基呈現嘅計算基準係錯嘅，係錯嘅。邊個做嘅？先話俾我知，邊個對接勘測公司？係老王，但係佢已經俾人炒咗。幾時？上個月。話係泄露公司機密，邊個炒嘅？聽講喺上邊，具體邊個唔清楚。查到啦，數據俾人改過，地基承建嘅基準計錯咗。邊個改嘅？所以所有方案都唔得噶。勘測公司對接人上個月俾人炒咗，據講係上邊嘅人炒嘅。你覺得係邊個？我唔知，但係數據確實俾人改過。你搞得掂啊？搞得掂。幾耐啊？3日。你要啲啊？工地嘅指揮權，所有人聽我指揮。好，西哥。你嘅方案根本冇理論依據。唔講理論，有用就得。我哋用嘅國標，你呢啲就係野路子。跟國標法計噶，地基仲喺度沉，算法有咩用？你呢個方法我未見過，因為書上冇，咁你點知嘅？我做工地3年7個項目，將國家土辦法撈埋一齊。理論上呢個方案確實可行。總工，你唔會真係聽佢講咪啊？你有冇更好嘅方案？要幾多人？10個工人3日時間，我俾你20個人。咁樣得唔得噶？再出事，先唔好同蘇總交代。會出事。你咁有信心？你睇下嗰個角。咩話？積水方向唔啱水，竟然向高處滲，說明下面有嘢頂住。你係話下面有空洞，唔係地質問題，係人為嘅。邊個做噶？先將地基穩定落嚟，其他嘅以後再講。呢個時間點邊個喺現場？呢個係3個月前嘅夜間施工記錄。係嗰晚有人多挖咗3米，記錄上冇寫，所以係瞞過嘅。嗰晚邊個帶隊？係老王，又係佢。佢已經走咗，揾唔到啦。唔使揾啦。點解？因為佢只係個做嘢嘅，揾佢冇用。佢一個搬磚嘅真係得。蘇總信佢，我哋有咩辦法？你哋唔過嚟睇住咩？係咩？你啲土辦法啊？睇結果。峰哥，材料到咗，同我講嘅，做先灌漿，再打樁，明白？順序唔可以亂。你做緊乜嘢？睇籌度儀器測出嚟嘅唔夠手準。儀器會壞，手唔會。峰哥2號機壓力上唔到去，塞咗，
平嘅清管道，但係工期，不如試下打先啊！塞住硬打喉管會爆，你想令20噸水泥漿噴出嚟咩？明白晒。佢好似真係識。係數據出咗嚟，地基沉降停咗。你就呢個係3日都解決唔到嘅問題。問題解決咗就得。你到底係邊個一個工地搬磚㗎？冇可能識呢啲。我就係個搬磚㗎。我唔信。你信唔信唔重要，重要嘅係地基穩咗。風哥先啊，出面幾個工友想請你飲酒。聽日仲要開工，等工做晒先講。得啦，咁我同佢哋講，做完工先飲。佢哋叫你峰哥，冇乜特別嘅。地基沉降問題已經全部解決工期，按照原計劃推進，合作方已經確認繼續投資。阿峰搞掂嘅係阿峰提出嘅方案，現場都係佢指揮嘅。今次多得阿峰唔係嘅話，項目早就冇咗。一個項目唔算啲乜，漁村靠嘅係體系，唔係個人。我冇話靠我，但係項目係我救翻嘅。呢句說話都唔可以唔俾人講。繼續開會。頭先你唔應該接嘴，趙董係跟住我阿媽一路過嚟嘅。佢喺董事會上講嘢，從來咪只係代表佢自己。我知道。咁你仲知？佢話一個項目唔算啲乜，我唔接就等於默認咗下次董事會佢會講更多。所以你接嘴係為咗等佢收聲，係為咗等佢知道我唔係聽唔明。下次呢啲事你等我嚟講。你講咗佢都唔會聽，佢應該係衝住你嚟嘅。聽講今日董事會上，阿峰同老趙狂上咗。唔算狂，就係講咗幾句。老趙喺公司20幾年，你老豆喺嘅時候就跟住啦。阿峰先嚟咗幾耐？佢嚟幾耐唔重要，佢講嘅係啱嘅。你以前唔會為咗別人同我頂嘴。我以前都冇遇到過啱嘅事。你今日嘅方案總體話好好用，用得就得。你有冇諗過，你喺董事會上越出頭，睇住你嘅人就越多。諗過，我唔出頭，睇住你嘅人都唔會少預期等佢哋睇住你，不如等佢哋睇住我。我係外人，外人講乜嘢傷唔到根基，但係你唔係。蘇總陳博嗰邊遞咗個方案過嚟，想同漁村合作北區新項目嘅分包。陳博佢之前間公司啱啱破產，係佢舊公司嚟㗎，新公司已經註冊咗，資質冇問題，而且佢報價比市場低1成半。我知你同佢有過節，但係生意仲生意呢，個價過咗呢個村就冇呢個店。叫佢嚟傾會議室，下晝2點。好，阿長。蘇總多謝你肯俾我呢個機會。講正事。呢個方案，北區項目分包價錢比市場低1成半，蘇總可以睇下。呢個價你做得嚟？當然啦，我有人有資源。第3頁嘅材料單價用嘅係舊年嘅數據，今年鋼材升咗1成2，你冇計埋落去。係首文之5。第12頁，工期少咗20日，你按理想狀態計，實際施工做唔到。你個搬磚嘅？即咩工期？第20頁人工成本只計咗1班，工地係3班倒，你少計咗2倍。阿峰，你係有心搞事，3個漏洞，你攞呢種方案嚟傾合作，係覺得漁村冇人。蘇總，你嘅意思啦？我嘅意思你聽到咗。
區新項目嘅投標方案，你睇咗未啊？睇咗。有咩諗法？第三版方案嘅成本仲可以再降。邊一部分？呢度外牆材料個規格定得太高啦，換另一種性能差唔多價錢平18個巴仙。你肯定？我喺工地用過冇問題嘅。仲有冇？第12頁施工機械嘅租賃方案，呢部機冇必要租全新嘅，8成新嘅就可以用，可以慳12個巴仙。你以前喺工地日日都計呢啲啊？唔計唔得，工頭俾嘅錢就得咁多慳落嚟嘅，先係自己嘅。照你嘅意見改，聽日之前俾我。好，呢個成本你哋肯定做得嚟啊？肯定。比市面上低咗15個巴仙，你哋點做到㗎3處調整外牆材料，換咗一種性能一樣、價錢低18個巴仙機械租賃，唔追新用8成新嘅慳12個巴仙，人工排班優化咗一下，唔降低效率，慳5個巴仙。你係項目顧問，方案留低我，俾團隊評估。3日之內俾你跟進。你今日喺會上講嗰啲準備過？好，收煙。臨場諗嘅。嗰啲嘢喺我個腦度，唔使準備。阿峰，你比我想象中更加有用。我只係做咗應該做嘅。應該做嘅。你一個項目顧問，連方案入邊嘅材料規格都記得住。記唔住，但我睇得明。今日合作方問你係邊個，你話項目顧問。唔係講乜嘢。貨你係裕川嘅女婿。嗰個身份喺會上冇用，佢哋只係認做得嘢嘅人。你好似從來唔介意人哋點睇你。介意，但係介意冇用。將件事做成功咗，人哋自然收聲。北區項目嘅供應鏈出咗啲問題，合作方壓價100%，傾得掂啊？傾咗3日，對方唔讓步。佢哋唔係要壓價，係要換供應商。咩意思？第8條獨家供應條款，佢哋想逼我哋換咗而家嘅供應商。真係咁？用佢哋指定嘅。有辦法。而家嘅供應商同佢哋有競爭關係，只要叫而家嘅供應商報個更低嘅價，佢哋自己就會退。去吧。係。你又幫裕川慳咗一筆。順手嘅事。行業峰會發咗邀請函過嚟，指明要你去。邊個指明㗎？組委會聽講有人想嗰日令你難堪。邊個？仲未知，但可以肯定嘅係，有人遞咗話。去。你諗清楚未？唔去，佢哋以為我怕。咁我陪你去。你今日喺會上講嘅供應鏈件事，你點知佢哋係想換供應商？合同上寫嘅第8條獨家供應條款嗰啲條款，通常係供應商自己要求嘅，唔係甲方加嘅。你以前喺工地都睇合同噶。工頭簽嘅合同，最後都係工人做嘢，條款唔啱，蝕底嘅係我哋。行業峰會嗰件事，你真係唔怕？怕，但唔可以因為怕就唔去。我幫你問咗當年管檔案嘅師姐，佢話調查組嘅材料仲喺度，我影咗幾張發俾你。證人，調查組問你嘅時候，就話你見到咗其他嘅，唔使嚟，所以證人係你安排嘅。你代領咗證書，安排咗做假證嘅，甚至仲可以操縱調查組。陳博，你到底仲隱瞞咗幾多嘢？林曉，你放心，我唔係嚟揾你噶。我知道。咁你叫我做乜？3年前調查組揾你做證人，陳博叫你講嘅嗰啲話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你點知噶？我點知嘅唔重要，重要嘅係你而家係點諗嘅。佢叫你轉貼，你轉咗佢，叫你接受訪問，你接受咗佢，叫你返工，你返咗林曉。你打算成世就係咁，好似個木偶咁，俾佢操控住。我冇其他辦法。你有乜嘢？佢叫你做嘅嘢，你留低證據未啊？聊天記錄、錄音、轉賬記錄，你留低咗未？有啲留低，唔好刪。你想做乜？有一日我需要你企出嚟講真話。你相信我？我唔信你，但我信證據。陳博安排林曉做假證，阿峰俾人炒魷魚，陳博得益。
證據夠啦，但證人仲唔夠。落嚟到互動環節，台下嘉賓可以發問。我想問宇村集團嘅代表，聽講貴公司最近俾一個工地搬磚嘅參與核心項目，一個搬磚嘅識乜嘢建築設計？你呢個問題，我可以用兩種方式答你。你想聽短嘅定係長嘅？短嘅，短嘅就係你身後嗰條承重柱位置偏咗15公分。你亂講啲乜嘢啊？呢棟樓係甲級設計院出嘅圖紙，圖紙冇錯，施工嘅時候偏咗。你睇下柱同橫梁嘅接縫，左邊罅框比右邊闊，說明柱高足嘅時候模具冇固定好，偏移咗。呢個唔係嚟挑剔嘅，我係嚟講一句，紙上談兵嘅人太多啦。呢個行業缺嘅唔係圖紙，係能夠將圖紙變成房子嘅人。呢個人唔簡單。你啱先講嘅承重柱偏咗係真定係你作？真嘅入來嘅時候我就見到啦。你一眼就睇得出嚟。工地度做耐咗對眼就練出嚟啦，偏冇偏，喺接縫就知。你仲有啲乜嘢唔識？唔識應酬啱先嗰種場合，能夠唔講嘢就唔講嘢。你今日可冇少講？係因為有人點咗名，唔接佢，以為宇村冇人。北區項目嘅後續工程，我建議由工程部老張牽頭，叫阿峰都參與，成本優化係佢做嘅，佢熟。蘇太，阿峰嚟公司先幾耐啊？做得就用。宇村幾時論資排輩㗎？你點睇？我配合老張。咁就定咗。你做咩返咗嚟啊？估到你未食。你煮㗎？嗯。你幾時學㗎？之前工友教咗幾招，自己練咗下。好食。咁就得。今日我媽喺董事會上幫你講嘢，你覺得係點解？因為佢需要項目成功，邊個幫佢，佢用邊個。你唔介意畀佢用？唔介意，做掂件事就得。阿峰，你煮嘅飯比樓下買嘅好食，下次做多啲。蘇總出咗事，南邊個交付項目嘅3號樓牆體出現大面積裂開。幾時嘅事？今朝早業主拍咗視頻發上網，而家已經上咗。二手媒體在問，合作方都喺度問，有人話要撤資。現場嘅人點講呢？工程部嘅人已經過去咗，初步判斷係施工質量問題。冇可能，嗰個項目每道工序都有驗收記錄。而家輿論唔理呢啲。只要出咗事就係宇村嘅責任。我睇咗新聞，你點睇？唔係質量問題。你都冇去現場。嗰個項目嘅施工記錄，我睇過每道工序嘅驗收人都簽咗字。如果真係質量問題，冇可能全部通過。所以你覺得係有人故意搞事？我去查。你一個人？一個人夠晒。你係公司派嚟㗎？條裂縫係幾時發現嘅？今朝早5點幾，保安巡邏嘅時候見到嘅。琴晚仲未有。琴晚冇。冇，我哋每日收工都檢查琴晚一切正常。琴晚有人嚟過咩？冇，工地夜晚鎖門，保安值班監控呢？監控。琴晚壞咗。
今朝早先收好。琴晚邊個值班啊？老李，但係佢今日冇嚟返工，電話呢？打唔通。老李全名叫咩嘢？住邊度？李建國，好似喺城東。你點揾到我㗎？路口嘅閉路電視影到你出入工地嘅時間，查到住址唔難。琴晚工地嘅閉路電視係你關嘅？唔係我想做嘅，係有人逼我嘅。邊個？你唔講就係你做嘅破壞建築結構，造成重大安全隱患。你知道要判幾年嗎？佢係邊個？係陳博登，係佢。佢叫人送嚟嘅錢同嘢，我唔知嗰啲係乜嘢。佢話唔會出大事，啲嘢邊度嚟㗎？有人送嚟嘅，用一個唔透明嘅桶裝住，放低就走咗。我睇唔清個樣。個桶呢？掉咗，淋完就煲咗。你願意作證嗎？佢會殺咗我。你唔作證坐監嘅係你。唔好走，走咗揾唔到你，警察揾得到。轉賬記錄付款人係陳博。證據夠啦，仲差李建國肯作證，但佢驚見陳博報復啊！所以我而家唔可以公開佢個名。咁你諗住點做？開記者會，話有人刻意破壞，唔講個名，等陳博自己騰雞。你咁咪逼佢出手啊？佢越騰雞，越容易出錯。漁村項目牆身裂開，係質量問題咩？唔係，係人為破壞。邊個做嘅？實驗室檢測結果顯示牆身被化學試劑，係唔係施工問題？係有人刻意破壞。有證據咩？有。轉賬記錄現場嘅物證，證人證言，但而家仲未可以公開全部。點解？因為證人嘅人身安全需要保護。我只係講一句，漁村嘅項目每一個都查得起，但經唔起有人刻意破壞呢個人，我一定會揾出嚟。李建國冇嚟，我知。你一早估到，估到一半，我賭佢會嚟，佢賭陳博捉唔到佢。而家點算啊？等佢主動揾我，或者陳博先揾到佢。你唔驚佢出事咩？驚，但係驚都一樣。陳總佢講嗰個人會唔會係？收線。李建國嗰邊聯繫到未？咩叫聯繫唔到啊？阿科，幫我查一個人，李建國睇下佢喺邊。仲忙緊整理下。你今日喺記者會度話，證人需要保護陳博嗰邊，而家有咩反應啊？冇動靜，太靜啦。你驚佢暗啲底搞搞震？佢越靜就越唔對路換轉。平時佢早就跳出嚟嗌冤啦。你覺得佢喺度諗乜嘢？第一，李建國喺邊？第二，點樣令李建國收聲？你唔怕佢先揾到咩？驚，但喺佢揾到之前，李建國會先揾我，因為佢驚，佢需要有人保佢。你跟住打算點做？等咩？等佢喐佢。而家最驚嘅係李建國企出嚟，所以你先公開話證人在，就係逼佢喐。佢喐咗我，先捉到佢。但佢而家話緊我，反而攞佢冇辦法。阿峰，你越嚟越令我意外啦。邊度意外？以前我以為你只係識得做嘢，
而家發現你唔止做得嘢，仲識得佈局。你由幾時開始諗呢啲嘢㗎？由發現工地數據俾人改嗰日嗰陣時，只係覺得有人搞漁村。後來老王俾人炒咗陳博嚟傾合作，年會上面嘅高管一件事接一件事就串埋一齊，等佢自己露出馬腳，佢越急漏得越多。你要我做啲乜？乜都唔好做，同平時一樣。當佢以為只有我一個人查佢，唔夠啊！咩唔夠？你一個人查佢太慢，而且你冇名冇份懂事，會唔會俾任何資源你啖樣嘅話，你只能靠自己，所以我嚟幫你。你出面，佢會更加警惕。我唔出面，我喺後面幫你開路。你要查啲乜？同我講公司層面嘅事，我嚟解決。佢盯住嘅係你唔會注意到我嘅。你做乜幫我？你係幫緊漁村，漁村係我嘅擔，幫你就係幫我自己。你講得啱。由聽日開始，你查到嘅每一條線索都要話俾我知。我哋一齊，而家輪到我幫你。宏遠嘅股價徹底崩咗，陳博今次真係栽咗。冇吧，陳博呢個細路可惜咗。係佢自己違規操作，如果唔係，阿峰查出證據，而家坐監嘅就係我哋。佢想點自有法律管，但你係咪太狼死咗？我狼死阿媽，你以前唔係最憎呢種投機取巧嘅人咩？奇怪，阿媽以前從來唔關心外人，點解對陳博咁上心啊？原來如此啊！陳博唔係一個人喺戰鬥，佢背後嘅人一路都喺我哋身邊。蘇太太對佢嘅維護唔係長輩對晚輩，係某種交易或者係把柄。未瞓，入嚟坐陣。我喺度諗你阿媽。我阿媽佢點啦？今日食飯，佢話陳博可惜咗，嗰種語氣唔似係講緊陌生人，反而似係講緊自己嘅細路。我都覺得奇怪，佢以前唔係咁心軟嘅人。慕白，你有冇諗過，陳博之所以咁囂張，係咪因為有人喺背後俾佢撐腰？你係話我阿媽？我只係覺得呢件事冇咁簡單。你阿媽對陳博嘅關心，似乎超過咗普通長輩。唔會㗎，我阿媽佢……我都希望係我多心，但為咗漁村，為咗我哋，你要留個心眼。如果連我阿媽都咁，呢個家仲有咩係真㗎？你大學嗰陣嘅建築係老教授俾你發咗邀請。劉教授係，佢想請你返學校俾學生們上一堂工地實踐課。佢知我當年嗰件事，知佢話佢當年就信你冇抄襲，只係冇證據幫你。你去唔去啊？去欠佢嘅。我陪你去。今日請咗一位特殊嘅老師，佢喺工地做咗3年，而家係裕川集團嘅項目顧問，佢叫阿峰。就係嗰個俾人炒嘅劉教授，請佢癲咗啊！我知人喺度講我當年嗰件事，劉教授請我嚟唔係叫我講嗰樣嘢。今日講基坑圖紙上畫得幾靚都好，落到地土質一變，全部都係廢紙。我喺工地見過嘅溝坑塌方，比你哋喺課本上見過嘅相多。佢以前就係膽，講係專業嚟，比老師仲清楚。佢以前都係膽。以前都係膽，如果唔係嗰件事，算啦，唔講啦。阿峰老師，你啱先講嘅基坑排水方案，可唔可以再發我一份筆記啊？我記漏咗。可以，遲啲我叫劉教授轉俾你。嗰個我聽講過你當年嗰件事，一個可以將基坑講得咁清楚嘅人，唔可能抄襲。你啱先叫佢咩風神？佢講得比嗰啲教授好得多，叫風神有咩問題？風神又有人叫啦。
細路亂叫啫。夠啦，風石。仲有一個人都喊住。你係阿峰，你哋係邊個？有人叫我哋話你知唔好理咁多閒事，查咁多對你冇着數。邊個叫你哋嚟？呢個你就唔使知啦，識做嘅就做翻你嘅嘢去，唔應該查嘅就唔好查。我話都未講完。講完啦，要行開。返去話俾叫你嚟嘅人知，想我聽，自己嚟同我講。做咩嘢？你受傷咗？擦親呀，唔嚴重。邊個做㗎？唔知，但係估到係邊個。陳博。8、9不離10。我以為你出事啦。冇事。下次小心啲。嗯。原來你都會緊張啊！蘇太太同陳博點解喺度？佢夾餸俾佢，喺屋企從來冇見過佢夾餸俾人。摸面啊，挨嘴角呢啲動作唔似長輩對後輩，佢對自己個女都未試過咁做。呢個笑唔啱。你最近太唔小心啦，公司賬面上個窿補咗未啊？補唔到，仲差一大截。我同你講咗幾次做嘢要留後路，你唔聽。豆兒，我已經盡力啦，市場唔好，我又俾人針對。俾邊個針對？係咪阿峰？係咪佢查緊你？我唔知，但佢睇我嘅眼神唔對路。仲有蘇慕爸，佢最近對我態度都變咗。你穩住先，唔理邊個嚟問公司嘅事，係你自己嘅決定，同我冇關係。周姨萬一查到嚟我呢邊，我怕連累你。你怕連累我？你做啲嘢嘅時候點解唔諗諗？得啦，食飯先，食完該做乜做乜，食多啲瘦成㗎。唔好喊啦，嗌咩用？我欠你㗎，呢世都還唔晒。阿峰，你最好唔好多管閒事。蘇太太今日嘅笑容，好似睇自己仔女咁，佢從未對慕白咁樣過。有事，有件事想請教你。講啊！你同陳博點識嘅？佢係裕川嘅合作方，識佢好正常啫。普通合作方你會夾餸俾佢咩？你見到啲咩？今日喺餐廳，你夾餸俾佢嘴角拍手背啲動作，唔似對住外人。你跟蹤我？路過見到嘅。阿峰，你個上門女婿管得太寬啦。我唔係管，我只係想搞清楚你對陳博嘅態度，點解比對慕白仲好？我警告你，有啲事你知道得越少越好。點解？因為你查得出嘅嘢，最後傷害到嘅
唔係我，係慕白。到此為止。你同我媽吵交咗？唔算嘈㗎，問咗幾個問題。咩問題？今日下晝我路過，見到你媽同陳博喺餐廳食飯，然後佢夾餸俾佢，柴嘴角，笑得好開心嗰種，笑唔似長輩對後輩。你懷疑啲咩？你先講你懷疑啲咩？我細個嗰陣問過佢，點解人哋嘅小朋友都有爸爸啊？我，佢話你爸爸死咗。你信唔信？唔信，但係唔敢再問落去。我想查清楚陳博同你媽嘅關係，仲有你嘅身世。你覺得我嘅身世同陳博有關？唔知，但係只有查咗先知道。你打算點查？先從陳博查起。佢嘅公司，佢嘅資金，佢同蘇太太之間嘅來往，你同意？你講過，等查清楚咗，第一個話俾我知，我信你。瞓覺啦，聽日開始。無論查到咩，你都係你。蘇總，陳博間公司今日正式破產清算。確定。法院公告已經出咗。陳博人呢？聯繫唔到電話關機，公司人去留空佢住嘅地方都鎖咗。佢名下仲有咩？早就轉空晒，最後幾筆錢轉咗去一個個人賬戶。邊個嘅賬戶？查唔到，個賬戶唔係佢名下。繼續查。係。媽，陳博間公司破產咗。聽講咗。佢失蹤咗，聯繫唔到。係乜嘢？媽，你點啊？冇事，我去瞓啦。媽，你唔擔心佢咩？佢同我有咩關係？你哋喺邊度？暫時唔好返嚟。陳博公司破產失蹤，你轉走咗，睇住一個個人賬戶。幫我查一個賬戶，戶主係周麗華，重點查佢同陳博公司嘅資金往來。3日。陳博，你最好拎夠3日周麗華嘅賬戶。如果啲錢真係由嗰度出入過，佢就再亦都洗唔乾淨。佢幫陳博夾菜抹嘴角，好似望住個仔咁笑。陳博每個月打錢俾佢，呢個唔係普通關係，呢個係母子。如果陳博真係佢個仔，咁蘇慕白算咩？佢養咗20幾年嘅女算咩？呢個係咩？冇血緣關係。我嘅都係假㗎。媽，我仲可以叫你媽咩？半夜3更，你發咩癲？呢份報告你點解釋？你喺邊度產出嚟嘅？邊個叫你亂舐我啲嘢？所以呢個係真㗎。陳博先係你親生嘅係咪？咁我呢？我算係乜？既然你都知咗，我都唔瞞你啦。係，陳博係我個仔。咁我呢？你養咗我20幾年，就係為咗要我幫你親生仔打工。玉川本來就應該係佢嘅。你話你就係我阿媽，咁你點解要咁對我？你叫我叫咗你20幾年阿媽，你至少應該話俾我知你唔係親生嘅。話俾你知又點樣話俾你知？你仲會好似而家咁死捱死抵為漁村賣命咩？所以我只係你幫你個仔準備嘅高級打工仔。漁村係蘇家嘅陳博，先係姓蘇。我唔會俾你哋得逞㗎。發生咩事？你係俾人收養㗎？你先頭先知。
今日喺佢房揾到噶。佢點講？佢話我係俾人遺棄噶，唔知親生父母係邊個話。福利院記錄唔見咗，話冇必要話俾我知。佢同你講噶？話俾你知又點啫？你打算點做？查清楚我係邊個生嘅。好，我幫你。你唔問我點解？唔使問。聽日開始，今日先休息。無論查到啲乜，你都係你。福利院叫咩名？城西福利院，好早之前已經執咗笠。幾時執噶？20幾年前。記錄呢？我話咗唔見咗。你係唔想俾我揾到，定係驚我揾到？你要查就去查，但係你咩都揾唔到。老劉嗰邊覆咗消息，30年前城西福利院嘅老員工仲有一個在世。揾到麼？地址攞到咗，喺隔籬省車程4個鐘。而家去？你確定？唔去，永遠唔知。走啦！我細個嗰陣問過佢點解人哋啲細路都有爸爸，我冇。佢話你爸爸死咗。你信咗？唔信，但係唔敢再問。今次唔同。邊度唔同？今次有人幫你查。就喺呢度。老劉話間福利院20年前就扔咗，而家有一個老員工就住喺後面條村。你哋揾邊個？你好，請問你以前係咪喺城西福利院做㗎？做咗20幾年，好早就孖咗㗎。我哋想打聽25年前嘅一件事，有個女仔俾人收養叫蘇慕白，個名記唔住，咁多年嚟俾人收養嘅細路仔太多啦。呢個人你識唔識得㗎？認得，佢嚟嗰陣我仲喺前台。你仲記得佢？佢嚟嗰陣仲帶咗個男仔，嗰個細路一直扯住佢三角，佢行一步佢跟一步。男仔？幾大嘅男仔？4、5歲啩。我記得佢嚟係幫一個親戚領嘅，要領一個女仔。嗰個男仔生咩樣？對眼細細，唔中意講嘢，其他唔記得啦。你覺得嗰個男仔同佢係咩關係？嗰個細路叫佢阿媽。你肯定？肯定㗎。嗰個細路嗌咗一聲，佢即刻攬住佢把嘴。我以為我聽錯咗，但係而家諗返冇聽錯。我知道嘅就咁多，你哋走啦。嗰個細路叫佢阿媽，會唔會就係陳博？但我哋冇證據㗎。嗰個老員工都認唔出陳博個樣啊。咁就剩低一個辦法啦，返去問佢。老員工話嗰個細路叫佢阿媽，但佢話係幫親戚領㗎。佢點解要咁講？一個人講大話，係因為有嘢要收埋。如果陳博真係佢個仔，咁佢點解要將自己個仔送走？唔知啊，但係返去睇佢點答。如果佢否認呢？咁就睇佢點否認。你哋搞乜嘢啊？我去過福利院啊。我話咗揾唔到乜嘢嘢，揾到一個老員工，佢記得你。佢話你嚟領養我嘅時候，帶咗一個男仔，個細路叫你阿媽。哈哈，點解佢講咩就係咩啊？咁你話我知，個男仔係邊個？親戚屋企嘅細路。邊個親戚？叫咩名？而家喺邊？你想查就查，有本事你查到咗先同我講。
佢在震，你見到啦？佢講話嘅時候，隻手在震。今日臨時召開董事會，有一件事要提議，我提議罷免蘇浩白嘅總裁職務。蘇太太，理由呢？南區項目數據被解工地安全事故接連出事，佢作為總裁，嗰啲事係有人故意破壞調查報告，已經提交俾董事會啦。調查報告係你嘅人寫嘅，你梗係話自己冇問題啦。蘇總呢幾年將粵村做得唔錯，股價雖然有波動，但係整體舊年第四季度利潤下滑12%，呢個叫唔錯。你到底想點啊？呢個係聯名提議簽字嘅董事，已經過半數投票啦。開始投票。3票贊成，1票反對，通過。由今日起，你唔再擔任粵村任何職務，公司暫時由我接管，粵村唔需要外人嚟管。走啦，我輸咗。你冇，先返屋企。佢一早準備好晒聯名，提議董事簽字。佢唔係臨時起意，今日喺董事會上，佢話粵村唔需要外人嚟管。佢講嘅唔係外人，係養女。你之前話查到咗咩？佢轉移公司資產嘅記錄，但我只查到一部分，仲差最後一環。差啲咩？資金流向嘅最終賬戶錢從漁村出去，經過3間公司，最後入咗邊度，仲未查到。需要幾耐？老劉喺查，最快3日。3日？佢唔會俾我哋3日。所以我哋要先做一件事。咩？申請召開臨時董事會，喺佢動手清理我哋之前。證據唔夠，董事唔會支持我哋。所以呢3日，我哋要將證據保存。點保？你去揾當年經手財務嘅人，我去查銀行流水2條線同時行好。蘇總，你唔係？我唔係總裁啦，但有啲嘢都要問清楚。蘇太太話你最好先同佢。3年前有一筆2000萬嘅數，從集團轉到咗一間叫恒通嘅公司。你知唔知呢件事？嗰筆數係蘇太太親自批嘅。批文呢？蘇太太攞走咗。你經手嘅冇留底。簽咗，但係我俾人逼嘅，我唔需要你作證。我只需要你話俾我知嗰筆錢後嚟去咗邊。恒通係空殼公司，錢入去之後轉到咗另一個戶口。邊個嘅戶口？唔知道嗰部分唔係我經手嘅。2000萬分4筆時間都對得晒，夠啦。2000萬，你攞咩還？你查到咗？錢入咗佢嘅個人戶口，2000萬分4筆。我呢邊都查到咗，財務經理認咗係佢經手嘅批文俾佢攞走咗。證據夠啦，就開董事會啦。9團。聽日。你已經唔係總裁啦，邊個准你開董事會嘅？董事會章程規定，持股5%以上嘅股東有權召開臨時董事會。我持股30%。你想做咩？罷免你。蘇總，蘇太太啱啱上任。佢唔係上任，佢係選委。 3年前，蘇太太分4次由公司戶口轉出2000萬經空殼公司。恒通最後入咗佢個人戶口，呢個係銀行流水。嗰個係公司正常嘅投資。投資，恒通係空殼公司，註冊地址係郊區一個倉庫。你去過未？呢個係財務經理嘅簽字確認，佢承認係你批嘅。佢誣陷我。咁銀行流水呢？都係誣陷。蘇太太，呢個究竟係咩回事？投票啦，同意暫時停職周麗華，由我暫代總裁職務嘅，請舉手。全票通過。你以為咁就可以趕我走？唔係趕你走，係等查清楚先講。你會後悔㗎。蘇總，
蘇總嗰筆錢，繼續查，查清楚之前，佢嘅股份暫時凍結。你想做乜嘢啊？上次係停職，今次係罷免。憑住嗰2000萬，我已經講咗嗰係投資。咁呢個呢？陳博係蘇太太嘅仔。啊，佢未婚生仔，將個仔送走。後嚟陳博揾到佢，佢一路暗中幫佢。呢個係我嘅私事。你幫陳博損害公司利益，呢個就唔係私事南區項目工地事故邊件，同佢冇關係。你係佢阿媽，你有動機，所以你一路幫陳博搞漁村。我冇。你同陳博共同持股3間公司，漁村招標嘅時候有一間投過標，你冇申報利益衝突。你仲有冇嘢要講？冇嘢要講啦，投票啦！同意罷免周麗華所有職務，凍結佢股份嘅，請舉手。全票通過。我養咗你20幾年啦。你養我，係因為你需要一個女嚟掩蓋你有仔嘅事實。你會後悔㗎，或者，但唔係今日。繼續開會。佢將啲嘢全部搬走咗。佢走嗰陣時話養咗我20幾年，佢覺得自己冇錯。佢知錯咗，但係佢唔會認。周麗華，仲有咩好講？冇咩好講。淨係想話俾你知，漁村唔會冧，漁村唔會冧你，以為係你撐起嘅，冇咗蘇家嘅底子，你乜都唔係。蘇家嘅底子係我老豆打落嚟嘅，唔係你。你老豆，嗰係我老公，你只係個養女。我知我係養女，你提過我好多次。你以為你贏咗？我冇諗過贏，我只係唔想輸。你同你嗰個搬磚嘅老公遲早會後悔。我哋唔會。你個搬磚嘅有咩資格同我講嘢？我搬磚嗰陣，你喺辦公室數錢，錢唔夠就從公司轉2000萬。你搬幾多磚先還夠啦？你就俾呢樣嘢幫你講嘢？佢唔係幫我講嘢，佢講嘅係事實。冇吧？我養你嗰陣真係當你係女。我知啊，但係後來唔係啦。走啦！佢頭先話佢養我嗰陣真係當我係女。我信。而家呢？而家唔重要啦。佢揀咗陳博，由頭到尾都係。仲喺度睇。1年前嘅今日，我喺呢份協議上簽咗名。嗰陣時我以為1年之後你會攞住錢走人。我都以為。你仲記唔記得第一次記者會啊？你企喺台上話你見過邊個靠上位嘅仲住工地宿舍？記得。嗰日我喺台下諗，呢個人膽真大。唔係膽大，係冇嘢可以輸。後嚟工地出咗事，你一個人去查。李建國走咗，你去揾佢。陳博揾人倒你，你一個人打3個。你記得咁清楚？你都記得啊？記得。按照約定，今日到期啦，我哋可以結束啦。你想結束啊？唔想。咁就唔結束。你就唔問我點解唔想？唔使問。點解？因為我嘅答案同你一樣。
你幾時變得咁識講嘢㗎？啱先，呢隻戒指，你當初話係買俾自己嘅，提醒自己唔好再俾人睇唔起。嗯，而家呢？而家係你嘅，你戴住佢而提醒我，提醒你啲乜嘢？提醒我有人信我。瞓覺啦，聽日仲要返工。好。劉董話：你最近喺度揾一位傳說中嘅設計師，代號風神，甚至開出500萬嘅天價。冇錯，我喺海外論壇睇過一份叫做雲端之翼嘅廢棄方案，嗰個係建築界嘅遺珠。邊個揾到呢個人，或者提供有效線索，俾佢延伸我劉氏集團出資500萬。劉董，呢個風神到底係邊個？有消息話佢曾經喺京北大學出現過，但冇人知佢係邊個。我要揾到佢，為我設計新嘅地標。500萬，個老傻都話劉董要揾嘅人唔會真係我哋風總噶嘛？網上有人猜測，話風神可能就係我哋風總，但都冇乜實錘，就係亂立。我都話啦，風總嘅氣質一睇就知係深藏不露嘅高手。呢度邊係高手啊？呢個係捧殺劉董，係要將風總擺上台敲啊！阿峰，你睇到新聞未啊？劉董喺度揾你出價500萬。睇到咗。而家網上都估你係風神，你打算點樣？無聊嘅炒作，劉董要嘅係地標，唔係我呢個人嘅名號。通知公關部不予置評。但係等佢哋估得越熱鬧，陳波月就坐唔住。劉董懸賞500萬揾風神，有消息話此人曾經喺京北大學出現過。雲端之翼，阿峰，原來嗰個傳說就係你。好一個風神，你拎埋喺度做總裁，搞到我要出面好似狗咁過，我要令所有人都知你唔配。風總城南嗰塊地嘅幾個投標對手突然聯合晒起嚟。聯合？佢哋唔係死對頭咩？宏遠建業同埋幾間小公司組成咗一個聯盟，佢哋嘅報價策略非常一致，明顯係針對我哋漁村嘅。宏遠陳博唔係破產咗咩？陳總，我哋真係搞垮漁村。漁村係贏，但阿峰係佢嘅軟肋。聽講劉董喺度揾一個500萬嘅設計師，同阿峰有關係。關係大咗。阿峰就係嗰個風神，但佢唔敢認。呢個就係佢嘅死緣。我要等你哋睇到，我係點樣將阿峰踩喺腳底下。你係邊個？呢度唔可以停車。行開！我揾阿峰。陳博，你又想玩乜嘢把戲？雲端之翼係你嘅手不拎，你就係佢哋想揾嘅風神係嘛？你話係就係。唔承認冇關係，只要大家開始懷疑，你就已經輸咗。你試下。好，我哋行住睇。陳博講乜嘢啊？試下我係咪風神？佢知道咗？估嘅，冇證據。咁點算？等佢估，佢越估越急，越會出錯。我唔需要證明你就係風神，我只需要令大家覺得你可能係。只要呢層窗戶紙未捅破你嘅風神，就當得名不正言不順。陳博發帖啦，佢將雲端之翼同你被退學嘅事拼埋一齊，話你係抄襲慣犯，暗示你就係風神。佢喺度引導輿論。網友而家分咗兩派，一派覺得佢係無憾，一派覺得佢講得有道理。由得佢鬧你唔回應咩話？佢猜中咗定係話佢猜錯咗？佢而家手上冇實錘，佢越鬧越證明佢心急。等佢出招，我再接。阿峰，陳博嗰個癲佬，佢將當年啲事全部爆晒出嚟，佢仲威脅我，話如果唔出嚟幫佢作證，佢就曝光我而家嘅住址。陳博將你當戲子，就算你而家幫佢等佢，將我都搞垮咗佢，下一個賣嘅就係你。我知道，但係我驚。將你手上保留嘅證據俾我錄音電郵，仲有我要你錄一段視頻，講出當年嘅真相。視頻？對，唔係保護我，係救你自己。呢個係當年佢威脅我嘅錄音視頻，我錄。要曉調查組嗰邊我打掂好咗，你就咬定係你睇住阿峰抄嘅。
針對近期網絡上嘅抄襲門同慣犯論，今日我哋召開緊急發佈會。關於陳博嘅指控，我只係講一點，佢之所以咁指控我，係因為佢覺得3年前嗰場針對我嘅陰謀天衣無縫。陳博話當年你前女友啫，林曉親眼目睹咗你抄襲，你點解釋啊？林曉確實撒咗謊，但唔係對我，係對當年嘅調查組。今日佢錄咗一段視頻。我係林曉。3年前，阿峰冇抄襲過得獎方案，係佢捱咗3個月畫出嚟嘅陳博偷咗佢嘅原文件，仲要挾我作假證，供我對調查組講咗大話。阿峰係被冤枉嘅，陳博先係小偷。咁當年嘅退學處分，我會申請復議。但係今日，我想俾大家睇另一樣嘢，呢個雙螺旋支撐結構係雲端之翼嘅核心。陳博嘅所謂原稿入邊，呢個結構係單螺旋，根本企唔住腳。除咗林曉同手稿，仲有其他人可以證明啦。有我嘅大學老師劉建國教授，佢都錄咗一段視頻。我係京北大學建築教授，亦都係當年調查組成員之一。當年陳博提供咗偽造嘅證據，林曉做咗假證供調查組，做出咗對阿峰嘅退學處分。我投咗贊成票，呢個係我最大嘅錯誤。今日我用我嘅人格擔保阿峰冇抄襲陳博，先係剽竊者。阿峰先生，而家網上都話你就係封神，對於呢個你有咩回應啊？今日我企喺呢度，只係為咗回應抄襲嘅指控。我已經證明咗，我冇抄襲。至於其他身份並唔重要，重要嘅係一個設計師嘅作品能否經得起推敲。你點解唔喺發佈會上直接承認？仲未係時候，我要令封神呢個名乾乾淨淨咁企翻起身。阿峰先生已經通過林曉同劉教授嘅證偽，證明咗自己當年嘅清白。連你唔知，你唔係我媽咩？公司冇咗錢冇咗媽都唔要我，阿峰你搞冧晒我，一切咁咪一齊冧啦！聽日幫我安排一個記者會，我有猛料。係媽幫唔到你啦。陳博要開記者會，佢話佢手上有雲端之翼嘅原始設計稿。假嘅。我知，但會有人信。陳博俾警方盯上咗，你見過諗通咗，與其俾陳博揾到，不如自己企出嚟。你打算點做？開記者會，陳博開，我都開。你準備好未？準備咗3年。阿峰話佢係清白嘅，佢梗係清白啦，因為佢偷咗我啲嘢。陳生，你有咩證據啊？呢個就係我原始設計稿上面有日期噶。但係林曉同劉教授都做證書喎。林曉係佢前女友，劉建國係佢老師，佢哋梗係幫佢講嘢啦。反正我都冇咩好講啦，拉到一個，落水算一個。我係阿峰，亦都係封神。3年前，我俾人冤枉抄襲，俾學校開除咗我，喺地盤搬咗3年磚，但我冇放低支筆。雲端之翼就係喺地盤嘅板房度一筆一筆畫出嚟嘅。劉氏同裕川嘅戰略合作由今日開始。佢終於講出嚟啦。阿峰先生，陳博啱啱聲稱佢手上有雲端之翼嘅原始設計稿，你點樣回應？可以叫佢攞出嚟。但係佢已經展示咗一張相，就憑一張蒙查查嘅相，真正嘅設計稿係有計算過程，有修改痕跡嘅。林博，同我哋行一趟你哋認錯人啦。你見過案件嘅轉賬記錄喺你名下，需要你配合調查。死火！死火！陳博喺機場俾人帶走咗，佢想走佬，走唔甩噶。你今日喺發佈會上話我係封神，我喺台下諗，3年前嗰個喺地盤搬磚嘅人，點都諗唔到會有今日。3年前我都諗唔到。多謝你冇走，多謝你留低我。佢唔知啊，上次就冇知。你點嚟咗？阿媽，我報識咗。阿媽，你要幫我啊？我點幫你？
我乜都冇啊！你有你知阿峰嘅底細，我知道啲乜，我知道嘅都講咗。你以前喺漁村，你知佢哋嘅事，你仲想我點樣？你就眼白白睇住我坐監。你自己做嘅事，你自己啱。好，我自己啱阿媽。我如果入咗去，阿媽，我如果入咗去，你就真係乜都冇啊！我早就乜都冇啊！陳博保釋咗，嗯，佢會唔會再搞事？會，你點知？因為佢冇第二條路行。一個冇退路嘅人，咩嘢都做得出。各位女士先生，今年嘅年度傑出建築師大獎，我哋將會頒俾一位喺逆境中重生嘅傳奇人物阿峰。多謝3年前我俾人當做抄襲犯趕咗出呢度，3年後我以得獎者嘅身份企喺呢度。我想講，建築係誠實嘅藝術，你可以偽造圖紙，但係偽造唔到力學。你可以偷走個名，但係偷唔走才華。假嘅，全部係假嘅。阿峰係騙子，佢喺小偷嗰度圖紙係我畫嘅，我有證據。等佢講呢度係講道理嘅地方。睇下呢個係蒼穹嘅原始手稿。陳博，你記性唔好，呢個確實係廢稿，但係你睇呢個節點，你喺第3層梁柱連接位少畫咗一個支撐點，呢個亦都係點解你個方案俾人拆落嚟，而我嘅可以拎金獎嘅原因。真正嘅創作者記得每一個線條嘅走向，而抄襲者只記得皮毛。證據早就公開咗，法律都會進行判決，你講咗唔算。救我啊媽！我係阿博噶，你唔可以唔理我，我係你仔嚟噶嘛！救我啊媽！我救唔到你，我都冇面見人。保安，帶佢出去。點解？快啲走！小小屋企瑣碎事令大家見笑。建築講究根基穩固，根基壞咗，樓起得再高都會冧人，都係一樣。好啦，翻正題，關於雲端之翼嘅抗震結構設計採用嘅靈感來自陳博啊，你見過已經全部交代咗啦，10萬蚊轉賬記錄喺度，你仲有咩要講？你唔講證據都夠啦，破壞工地3年起跳。我講咗可唔可以輕判啊？咁就要睇你講咩？嗰啲化學試劑唔係我直接買嘅，係我阿媽周麗華搵人送嘅。周麗華，你阿媽？係。佢點樣參與㗎？化學試劑係佢搵人送嚟嘅，數據篡改嘅事佢都知道。冇啦，佢就幫我做咗呢啲。知道啦，我哋會核實。佢會判刑咩？法律會俾佢答案。陳博招咗，供出咗佢，警方點講？會傳喚佢，問話佢身體都唔好。呢啲年為咗陳博，將自己搞成點樣啊？你擔心佢？唔知，只係覺得一切都應該結束啦。你喺猶豫？我恨佢，但係佢養咗我20幾年，我親手送佢入去，我怕我第日會後悔。後悔放咗佢，定係後悔送佢？佢罪疚咗，但係我一交出去就再翻唔到轉頭。法律唔睇感情，你唔交就係原師，你交就係公道。我係粵村嘅負責人，我唔可以因為私人感情令到被破壞嘅項目、被損害嘅公司白白就算數。將周麗華涉案嘅材料整理好，聽日提交俾警方。你嚟帶我走？唔係證據，我已經提交咗，警方會嚟揾你。
過嚟係同你講幾句嘢。你講。你養咗我20幾年，我唔恨你，但係你做錯嘅嘢要自己承擔。我知道。陳博招咗你幫佢做嘅嗰啲事，警方都知咗，你後悔咩？後悔，但係後悔亦遲咗。以後你係你，我係我。20幾年前，我未婚生仔，生咗陳博佢，老豆走咗屋企，嫌丟架要將個仔送走。我跪咗一晚將佢留低，但係我唔可以俾人知道我有個仔。蘇家要面，我要坐穩位置，必須要有一個乾淨嘅家庭，所以我領養咗李慕白。你係我嘅門面，亦都係我認真大嘅細路。陳博係我疏於陪伴嘅細路，越係忽視就越係愧疚，一再縱容我，幫佢鋪路，處處偏袒。本來想彌補虧欠，卻釀成咗難以彌補嘅過錯。我呢世人做錯3件事：生咗佢，闖咗佢，害咗你。慕白，你將我交出去係啱嘅，你守住咗公道，亦都守住咗你自己。我唔恨你。周麗華，請同我哋走一趟。阿峰身份公開之後，裕川股價3日漲咗20%，劉氏嘅合作消息一出嚟，又漲咗8%。冇諗到封神就喺我哋公司。今日開會係想講一樣嘢，裕川可以有今日，唔係得我一個嘅功勞，係我先生嘅。講得好，我只係做咗應該做嘅。以前我對阿峰有睇法，覺得佢一個地盤出身做得啲乜。今日我講句老實話，我服咗趙董客氣。唔係客氣，係服氣。繼續開會，趙董今日服咗佢，以前從來未服過邊個。佢係服裕川，佢係服你，服邊個都一樣。裕川好就得。你幾時變得咁唔在乎人哋睇法嘅？由你信我嗰日。走啦，返屋企好。蘇慕白話，裕川可以有今日係我先生嘅。趙董話佢服咗。1年前我連裕川嘅門都唔敢入，而家呢度喺屋企。被告陳博指使其他人破壞工地建築，造成重大安全隱患，證據確鑿。另外查明佢通過網絡散布不實信息，誹謗他人，情節嚴重，數罪並罰，判處有期徒刑3年。被告人係咪上訴？唔上訴。蘇慕白，阿峰贏咗，你贏咗。呢個唔係贏，呢個係你應該付嘅代價。3年，佢判咗3年。李建國呢？從犯判咗1年緩刑。林曉呢？做咗偽證，但因為主動提供證據配合調查，從輕處理，判咗6個月緩刑。佢人呢？走咗，發咗一條消息話換咗城市生活，你自己睇。你回咗未？冇乜後悔。阿峰，你話呢件事算結束咗未？結束咗。該記嘅都記咗，該翻篇啦。下面頒發今年嘅終身成就獎得獎者係阿峰。上去。阿峰先生，請講幾句。3年前，我喺工地搬磚，今日我企喺呢度，唔係因為我有幾咁了不起，係因為有人願意相信你。多謝我老婆。我喺建築行業做咗40年，阿峰係我見過最有才華嘅設計師，呢個獎佢當之無愧。你頭先話多謝我老婆，台下好多人都睇緊睇。你睇就睇，我講嘅係實話。你幾時變得咁識講嘢？頭先。走啦，返屋企。好。
仲喺度睇？呢個獎杯仲大過你個人。冇咁大啦。阿峰，你今日喺台上講3年前我喺工地搬磚，我諗起一件事，諗起你第一次嚟漁村着嘅工裝袖口仲有嚟。嗰陣時冇錢買新衫，而家呢？而家都唔使買，你買嘅夠着到60歲。瞓覺啦，聽日仲要返工。好。阿峰，張叔，就呢支。你而家係大老闆啦，仲食呢種10蚊雞嘅？習慣咗，都係呢支已經夠力。電視上我都睇咗，你而家真係威晒啦！裕川集團嘅首席顧問，威咩嘢咩？又係同人打工。你嗰啲叫打工，你係幫自己老婆搵錢。其實當初個女仔嚟地盤搵你，我就睇出嚟。佢睇你個眼神同人哋唔同，點唔同法？人哋睇你係睇一個搬磚嘅，佢睇你係睇一塊金，仲係嗰種驚死俾人搶走嘅金。佢眼光好到。你呢個仔食軟飯食得咁硬淨，都係一種本事。如果可以呢碗軟飯，我想食一世。哈哈哈，又出事！張叔，我走啦。冇爸仲喺屋企等我食飯得，以後得閒多啲嚟行下，大家都好掛住你。張叔，呢個係我而家嘅私人電話，以後屋企有咩困難或者地盤邊個俾人恰打俾我搞到掂。好，你係一個仁義嘅細路，你個人乜都好，就係太老實。老實唔好咩？好老實，好老實人，行到邊都有人幫。呢啲係你搬嚟㗎？啱嚟嗰陣就得一個行李箱，而家多咗啲。呢個係咩？工裝，喺工地着嗰件。你第一次嚟漁村着嘅就係呢件。袖口仲有嚟。留低啦。留低做咩？提醒你從邊度嚟㗎。呢個係邊個？大學同學，畢業之後就冇聯繫啦。呢個呢？陳波。呢啲仲留低？唔記得掉咗。而家掉？而家跳。該寄嘅都寄咗，該翻篇啦。就十完啦，有咩唔捨得㗎？冇，該留嘅留咗，該掉嘅掉咗。嗰筆記本呢？放咗書架度。該記嘅都記咗阿峰。呢一年你後悔過嗎？冇。你呢？都冇。聽日週末。我哋出去行下啦。去邊度？你想去邊就去邊。咁我想去夜市。好。我好耐冇嚟呢啲地方啦。我都係。你以前嚟過？以前放工經過，聞到陣味，想食又唔捨得買。今日想食咩？都得我請你。你請，你帶嘅錢夠唔夠㗎？夠。好食。你未食過啊？細個想食屋企，唔俾話街邊檔唔乾淨。而家呢？而家覺得比大酒店嘅好食，係因為你同我一齊食咋？你幾時變得咁自戀㗎？啱先。呢個點樣整出嚟㗎？靚女，嚟一個啦！你想要咩形狀㗎？你話是。兩個，一個龍，一個鳳。好㗎。我細個想要呢個，冇人買俾我。以後我買俾你。你講話算數㗎？算數啦。點解唔食？你唔捨得食。放喺度會溶㗎。咁就由佢溶咯。阿鳳，今日好開心。我都係。聽日仲出唔出嚟？你想去邊？遊樂場。好就。你細個冇嚟過遊樂場啦？冇地盤隔離，有個廢品站，我哋幾個工友嘅細路仔喺嗰度玩滑梯，係舊輪胎疊起嚟。
今日播翻嗰個太刺激啦！你叫得最大聲，你唔叫，我叫咗你冇聽到。跟住去邊啊？等天黑，等天黑做咩？到時你就知啦。你要帶我坐呢個？嗯，你幾時諗嘅？幾時有呢個諗法？尋日好靚。阿峰，我鍾意你。你話咩？我話我鍾意你，唔係協議，唔係習慣，係鍾意。我都鍾意你。你幾時知㗎？由你第一次主動握住我隻手嗰日。咁早？但我唔敢講。點解？經你仲未諗好。而家諗好啦。綠皮火車想俾你睇下沿途嘅風景。要坐幾耐？6個鐘。你以前返屋企都坐呢個？企位飛，唔捨得買坐位飛。走啦！你嗰邊係點樣㗎？村入邊有條河，河上面有條石橋，橋頭有棵老槐樹。你細個嗰陣喺河邊玩？夏天游水，冬天溜冰。你仲識游水？飲咗唔少水先學識嘅。你阿媽知唔知你要返去啊？知道，尋日打咗電話，佢話咩？佢話帶埋新抱返嚟。媽，呢個就係慕白，阿姨好，好好比電視上仲靚。佢自細就唔識講嘢，你唔好嫌棄佢。佢唔講，但係佢都做晒。我個仔成家啦，媽，入去啦。飯煮好啦，就等你哋食多啲。你太瘦啦，唔該阿姨。叫媽。媽，唉，慕白，你揀嘅皮薄厚，啱啱好。跟阿媽學噶。我邊有教過你？頭先睇咗一次就識咗。阿峰，你睇下人哋你包嗰啲叫咩嘢露餡啦？食得就食就得啦。唔得，重新包過。嚟，過年啦！以前過年都係一個人，而家呢？而家有屋企啦。以後每年都返嚟。好，每年都返嚟。好唔好睇？好睇。你細個嗰陣有冇睇過煙花？睇過，企喺廢品站嘅屋頂上面睇鎮上面嘅煙花，好遠啊！但係睇到。而家呢？而家好近。阿峰，以前我唔知咩叫屋企，而家知道啦。而家你就係。有人話我命好，娶咗個好老婆，其實係我運氣好，準備要離開嗰日，俾人留低咗好彩，我都仲有啲本事，冇令佢失望。以前忙住開會睇報表，而家先知道清晨煙火最治癒。唔係話好咗今日我整早餐咩？點解又起身咁早啊？睇你尋晚改方案，改到半夜，想俾你瞓多陣。地下凍，點解唔着鞋？
你煲嘅粥比5星級酒店嘅大廚整嘅仲好飲。工地捱得耐，就盼住返屋企俾屋企人煮餐熱飯。咁你而家願望實現咗啦？實現咗啦，有你喺度嘅地方就係屋企。蘇總，北區新項目嘅審批文件落咗嚟，需要你簽字。放喺度啦。蘇總，你今日心情好似特別好。係咩啊？你今日開會個樣好淡定，以前呢早就鬧咗工程部啦。以後漁村唔搞高壓嗰套啦，做好件事，要事比乜嘢都重要。你到底要帶我去邊度神神秘秘咁？到咗你就知啦，保證你鍾意。仲同我賣關子？唔使急，快到啦。呢度係漁村舊年攞嘅江景地塊，你帶我嚟工地做咩？帶你去睇我哋未來嘅家呢塊地。攞落嚟嘅時候，我就偷偷留咗呢一棟由地基到主體結構，每一張圖紙都係我親手畫嘅。你幾時開始準備㗎？由喺摩天輪上，你話你鍾意我嗰日開始。呢邊向南嘅主臥，我俾你留咗成面牆嘅衣帽間，仲有一個落地窗。陽台朝早可以見到日出。呢邊係書房，我哋兩個一人一半。你處理公司嘅嘢，我畫圖紙，互不打擾，又可以互相陪住樓下。呢邊我留咗一個大廚房，以後一日3餐我都俾你做。仲有一個陽光房，你鍾意養花都放得落。點解喊咗唔鍾意咩？邊度唔滿意我都可以改。我太鍾意啦，阿峰多謝你。傻豬同我講咩多謝？呢個係我哋嘅家，當然要按你鍾意嘅嚟。你畫圖紙嘅時候都喺度諗咩？諗你喺呢個屋裏邊會唔會開心？以前我總覺得屋企只係一個住嘅地方，蘇家嘅別墅再大都從來冇屋企嘅感覺。咁而家呢？而家有你，邊度都係屋企。峰總好，峰總你嚟咗啊！大家停一停手上嘅嘢，我度有一套別墅嘅室內設計圖紙，大家一齊睇睇，俾啲意見。峰總呢個設計都太勁啦，每個細節都考慮到晒。呢個係俾邊個大客戶做嘅？要求都太高啦，井。唔係大客戶，係俾我太太設計嘅屋企。哈哈，原來係俾蘇總設計嘅，難怪咁用心。峰總都太浪漫啦，未整好啦，唔好講笑啦，都幫我睇清楚邊度仲有可以優化嘅地方，一定要做到最好。放心啦，峰總保證完成任務。以前我畫圖紙係為咗生存落去，為咗證明自己。而家我畫圖紙係為咗俾你一個遮風擋雨嘅家。仲忙緊？別墅嘅圖紙唔係都定晒落嚟啦咩？呢啲舊資料估唔到簽翻3年前嘅嘢出嚟。2023年秋南區工地遇到一位好特別嘅女士，好似黑夜裏邊嘅光。呢個係我，係你。其實我哋第一次遇到唔係喺畢業典禮嗰日。點會啊？我嗰陣時根本唔識你。你梗係唔識啦。3年前去南區工地視察項目，我嗰陣時就喺個工地搬磚。你落車嗰陣時高跟鞋毀咗一下，係我靜雞雞將地下嘅鋼筋挪開咗。你冇睇到我卻記住咗你。咁你嗰陣時點解唔同我講嘢？嗰陣時我成身泥，你係高高在上嘅漁村總裁，我邊敢同你講嘢，只敢偷偷畫低，諗住原來真係有人可以活成我最諗象中最耀眼嘅樣。阿峰，對唔住，嗰陣時我竟然冇睇到你。傻佬講咩對唔住？就算嗰陣時遇到咗，我哋都唔會有故事。只有等我企得夠高，先可以堂堂正正咁行到你身邊。你以前就住喺呢度？住咗3年，最平嘅出租屋，冬冷夏熱，落雨天重漏雨。唔好意思，我以前住喺呢度，帶我太太翻嚟睇下打攪晒。冇事，入嚟睇下啦。嗰陣時我每日收工翻嚟，就喺呢張台上畫圖紙燈，壞咗就買個充電台畫。到半夜畢業典禮嗰日，我俾臨票飛咗，就喺呢度買咗。第2日離開嘅車票，亦都係喺呢度收到你助理嘅消息。以後都唔會再讓你過呢一種日子。都過咗去啦。
阿峰，你終於翻嚟啦！峰哥手指都嚟咗。我就話你個仔有出息，當年你喺工地，我就知你唔係池中之物。而家好啦，事業有成，重娶咗咁好嘅媳婦。峰哥今次過嚟係想同大家講，以後粵村嘅工地項目優先同你哋施工隊。真噶？梗係真啊！你哋嘅手藝我信得過，都係一齊捱過苦嘅兄弟，有好時間係念住你哋。我發現你而家越嚟越唔同咗。邊度唔同？以前你總係耷低頭收埋自己嘅鋒芒，而家你企喺嗰度，成身都發光。因為有你喺度，我先敢將光露出嚟，係你俾我嘅底氣。呢個係你親手做㗎？我老咗幾萬整嘅，你睇下中唔中意？慕白3年前我傾盡積蓄買戒指，只換嚟一句你配咩？我曾經以為再唔敢送戒指俾人，直到遇到你。我最狼狽嘅時候係你拉住我，俾我光明1年嘅合約，你保護我，陪住我，拯救我。我想俾你一個真正嘅家，唔理合約，做一輩子合法相伴嘅夫妻。以前我成日話有你喺度就係家，但係我想俾你一個真正嘅名正言順嘅家，唔係合約，唔係合作，係法律承認嘅一輩子嘅夫妻。蘇慕白，你願意嫁俾我嗎？唔係1年嘅合約，係一輩子嘅餘生。我願意，阿峰，我願意。多謝你，慕白，多謝你願意俾我一個家。應該講多謝嘅係我，多謝你出現喺我嘅生命入邊。呢隻戒指都係你自己設計嘅。鋼結構嘅界託代表，我係讀建築嘅，會好似鋼結構咁，永遠俾你支撐，幫你遮風擋雨。你幾時偷偷準備嘅？我竟然一啲都冇發現。從鄉下返嚟就開始準備啦。本來諗住別墅起好嘅時候同你求婚，但係我等唔切啦。原來我哋嘅峰總都有咁心急嘅時候。面對你，我永遠都好心急。蘇總，你呢係俾人求婚啦？阿峰向我求婚啦！太好啦，蘇總，我太為你開心啦！恭喜蘇總，恭喜峰總啊！係，幫我將最近1個月嘅行程都調整一下，唔重要嘅會議都推咗佢。點解啊？我要籌備婚禮，我曾經以為婚姻只係利益權衡，直到遇到阿峰，先至明真心相伴，雙向奔赴，先係餘生最好嘅模樣。劉教授同老張嘅請柬我已經寫好咗，仲有你公司嘅董事們都要邀請嗎？都邀請啦。仲有助理，佢跟住我咁多年，一定要係我嘅伴郎。做咩啊？諗緊啲咩啊？我喺度諗，周麗華使唔使俾佢寄一張請柬？你想邀請就寄啦，唔理佢做過啲咩，佢始終都養咗你成20年，你心裏點諗就點做，我都支持你。我恨過佢，怨過佢，但係而家一切都過晒去啦。佢已經得到咗應有嘅懲罰，我都唔想再揪住過往唔放啦。你好嚟，你嘅信件間度寄嚟嘅。慕白，當你睇到呢封信嘅時候，我已經喺監獄裏邊諗咗好耐好耐。我呢世人做錯咗太多事，害咗陳博，都對唔住你。我養咗你成20年，一開始只係將你當門面，當掩蓋醜聞嘅棋子。但係睇住你一啲啲長大，從一個女仔長成獨當一面嘅御村總裁，我點可能冇感情啊？只係我俾對陳博嘅愧疚蒙咗心，一次一次傷害你，一次一次縱容佢作惡。聽講阿峰向咗你求婚，我好開心。阿峰係個好孩子，有擔當有底線，佢會對你好噶。以前我成日話佢配唔上你，而家先知道係我呢個做阿媽嘅，從來未真正明白過你想要啲咩婚禮，我就唔去啦。我冇面去，但我真心祝福你我個女。水眼就喊出嚟啦。好仔，我就知你有出頭，而家好啦，沉冤得雪，事業有成，仲娶咗咁好嘅新抱圓滿咗。當年如果冇你相信我，我都行唔到今日婚禮。你一定要嚟做我嘅證婚人。好，
呢個證婚人我做硬啦。劉教授，到時你一定要多啲講下佢上學嘅趣事，我未聽過㗎。哈哈，冇問題。佢上學嘅時候，每次考試都係第一，追佢嘅女仔可以從戲樓排到校門口，佢就反過嚟，日日浸喺畫室畫圖紙，又嫌唔入。恭喜峰哥，恭喜手指新婚快樂！各位兄弟，多謝大家當年喺我最艱難嘅時候陪住我婚禮，大家一定要嚟，不醉不歸。一定要去！我哋睇住你從低谷爬翻出嚟，我哋比任何人都開心。呢杯酒，我哋敬你同嫂子，祝你哋百年好合，永結同心。哈哈哈！阿峰，你睇，有咁多人祝福我哋，因為我哋值得。慕白婚禮上，我要俾你一個關於我哋未來最大嘅驚喜。阿峰、慕白，我睇住你哋一路行過嚟，經歷咗太多風雨，今日你哋終於行到呢度，往後餘生要互相扶持、互相信任，好好過日子。我哋記住咗，多謝你。林峰先生，你係咪願意娶蘇慕白女士為妻？無論貧窮定係富有健康，定係疾病、順境定係逆境，都永遠愛佢、珍惜佢、忠誠於佢，直至生命盡頭。我願意。蘇慕白女士，你係咪願意嫁俾林峰先生？為夫無論愛佢、珍惜佢，貧窮定係富有健康，定係疾病、順境定係逆境，都永遠愛佢、珍惜佢、忠誠於佢，直至生命盡頭。好多人話我係最細逆襲，由一個工地搬磚嘅娶到漁村嘅女總裁係行咗大運，但我自己知道唔係我夠好運，喺我人生最黑暗嘅時候遇見咗慕白。以前我總覺得婚姻係利益嘅捆綁架，只係一個冰冷嘅屋，直到阿峰出現，我先知道原來家係有溫度嘅，愛係有回應嘅。佢係所有人都質疑我嘅時候，企喺我身邊，替我用住晒所有風雨。慕白，多謝你完整咗我嘅人生。餘生漫漫，我哋一齊行。我哋會一直咁行落去咩？會。係啦，你之前話俾我準備咗一個婚禮，驚喜到底係咩？你自己睇。呢個係劉董揾咗你咁耐嘅雲端之役項目。以前我唔想呢個名對我嚟講係過往嘅冤屈，係未完成嘅遺憾。我想同你一齊將呢個項目做起嚟。好，我哋一齊。3年前我喺工地搬磚，以為人生就咁跌入谷底，再亦爬唔起。1年前我為咗穩住公司，揾咗一個契約丈夫，以為呢世都唔會明咩係愛。好在我哋遇見咗彼此，從契約婚姻到真心相愛，從針鋒相對到並肩同行，我哋捱過咗風雨，亦迎來咗彩虹。